好啦，直至到今時今日咧，我諗好多人咧都其實咧未了解清楚咧，Google 裏邊咧其實有一個非常之好用嘅功能嘅噃。咁啊，當然好多人知啦，但係又都好多人知嘅，例如老人家咁啦。好啦，咁啊試一試啦。嗱，我哋咧喺呢一度咧，其實Google 嗰度咧撳一下，呢度有一個位咧，就咪隔離啊，撳一下嗰個影相機。咁呢度咧其實係一個 AI 鏡頭嚟㗎。係啦，嗱，咁我對住呢一棵植物，係啦，咁啊影一張相啦，係啦，咁啊撳中間，佢咪影相，佢係撳中間嗰個嗰個放大鏡，咁跟住咧佢就會自動咧去到揾呢個係乜嘢嘅植物啦。咁我哋見到啦，呢個原來係一棵咧虎尾蘭啊。嗱，咁啊呢個我諗好有用啊，呢個對於我哋日常生活嚟講，我又試下影第二種植物。好，咁啊再嚟一次啦。好，今次咧我哋去翻呢度影第二種植物，咁例如呢一棵啦。嗱，我後邊個環境比較雜亂啊，睇下得唔得？好得喎。好啦，嗱呢一棵咧就都係室內種嘅，咁啊呢一棵咧佢就揾到啦。呢度有一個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呢一隻植物嚟㗎啦。呢一種植物咧最好其實如果老人家嚟講有埋個中文係啦，呢個咧就係一棵叫袖珍椰子喎，我睇下係咪袖珍椰子先。係咯，prime plant 咁啊，都係嗰類型嘅植物啦。好啦，如果揾咗植物之外咧，其實Google Lens 咧認動物都好叻嘅喎。嗱，呢度咧我又試一試揾一揾動物啦嚇。OK，嗱原來呢個Google Lens 咧，咁啊除咗植物之外咧，揾動物都好叻嘅。咁我呢度咧有一隻動物，咁雖然呢個動物咧唔係真動物啊，係一個膠公仔，膠其實塑膠啊。嗱，我影一影㗎啦喎。嗱，呢個大家都知咩膠啦，係咪係隻白鴿仔嚟㗎？好，影完之後咧，嗱睇下佢揾到係乜嘢啦。嗱，佢就話呢個係一個白鴿教啦，係咪啊？佢話嘅雕像或者模型，佢竟然揾到係雕像，係啊，佢好叻啊！竟然佢知道呢個係雕像喎。哇！呢個 AI 真係犀利，因為其實如果就咁影咧，其實我就咁睇到好似係真咁樣噶嘛。佢竟然知道係雕像，Oh my god！佢跟住咧佢仲幫我下邊咧揾到相似嘅產品啦。eBay 嗰度咧10磅左右咯，其實係同一隻嚟，應該係啦。咁可以喺嗰度即刻買到咯，都好正。